有咩食啊？好多嘢食啊！哇，好嘢喎！日本帶翻嚟嘅乾品糖啊，好好味㗎，試下好好味㗎，好特別啊！有檸檬味啊，有士多啤梨味啊，有啲辣辣地，好正啊！家下係開門徒組定係開大食會啊？坐低。邊個你搞咩啊？邊啊？識啲啊喂！坐過嚟呢度。我叫你啊！叫你啊！呢度。呀！坐好啲。組長係要嚟貼㗎，唔係要嚟驚㗎。你兩個坐過嚟。你啲腳黐埋。呢啲腳。我今日有好重要嘅事同大家講。次次都好重要。上次小組長頒獎禮，我哋個組攞咗幾多個獎？一個都冇，一個都冇，收唔收家啊？解釋俾我聽，解釋俾我聽，點解會冇獎？講。解釋啊！唔公平。我覺得個個獎都唔公平。邊個嗰個組啊，都鬧咗個247獎翻嚟啦。我聽過㗎，佢嗰啲敬拜啊、祈禱啊，冇乜特別㗎咋。但我唔講呢啲，我就係講人數，我計過㗎啦。橫數、斜數、倒轉數，我點都多過佢哋嘅。唔公平，我哋幾俾心機請人，唔公平。我哋好俾心機請人翻嚟247㗎。係啊，我連樓下送糖水嗰啲叫埋入去計埋數嘅。姨媽姑姐都會買。係啊。我知點解過嚟。我知。你知？我知。知咩？係你。你？關我咩事？就係你。你啊！我睺咗你好多次㗎啦。你做乜睺佢？次次咧，完咗247，你都冇填人數。大家就喺台新家，你雷傳中。喂，雷傳中，你鬧夠未啊？你忍夠你咯喎！喂，個個去完247啊，都即刻閃人㗎啦。咁你有冇見到啊？你有冇見到我唔填人數啊？我就用呢隻眼見到。喂，你睇到你嗰陣時即刻提我，咁你又唔啱啊？你又唔係啊？佢責任嚟㗎嘛。咁又係我哋嘅責任。喂，係咯，你責任你認罪啦。仲有，你要悔改，你認罪啦。你認罪啦，你唔好再解釋啦，你。講埋先，你等我。嗱，仲有，我哋去247有幾多個人啊？神知㗎，咁神知咪得咯。冇人知咧，你去247又唔填人數，咪等於冇嚟，咪係咯。仲有啊，啲獎俾人攞晒啦，豬肉獎都冇啊！你分翻嚿豬肉㗎，你真係你。好啊，夠啦。師傅點樣教我哋啊？做人唔好計較，唔好比較。又唔但係你哋一個二個唔好諗住懶啊！聖經點教我哋啊？詩篇點講啊？我哋要數算，數算。你知我哋間教會唔係普通教會嚟㗎啦，睇一間教會嘅名我哋就知啦。我哋教會個名啊，嗰度有個 number 㗎，所以數字啦，即係呢度數字係好重要㗎。嗰啲數字獎咧，我哋一定要攞。係攞，我哋攞。輸個頭唔緊要，最緊要唔好輸個尾。係。所以從今以後，去完247一定要填人數，一個都不能少，一個都不能少。知唔知道？所以247愛耶穌之外咧，仲要乜嘢啊？填人數，攞之後我哋會點啊？攞大獎。冇錯啦，就係247愛耶穌，填人數，攞大獎，247愛耶穌，填人
數，老大姐。Ivan，我哋講緊咩？親九啊信屋芝士麵14個8。唉，你真係。 Ivan，咁係因為14個8啊嘛。你搞咩啊？我唔係老細問緊嘢啊，今朝即係已經嘈完一輪，呢期都唔到數，人頭落地咁滯，啱啱又問緊嘢，咁要覆佢啊嘛。咁你知啦，佢又一人，今次已經鬧到我一撇嘢，咁就喺度塌晒地咁滯啦已經。好難過係咪？咁都幾難過㗎，好丟面係咪？都幾丟面㗎，牧師點教我哋啊？搞好多嘢㗎。先神後人再大地。咁你嘅工作屬於邊個層面啊？應該係大笪地。我哋唔可以淨係望住下邊個地，我哋要向上望，向上望。為咗神，我哋乜嘢唔可以擺低啊？係啦。面子算得乜嘢？我教你，每朝翻工之前，將個面子拎落嚟，揼佢落地，我揼多兩腳，知唔知啊？哦，講呢啲啫。你又做乜啊？喂，喂，又嚟，次次你都係咁。我唔知點講好啊！我最後嗰隻甩毛羊都走埋，我要停牌，唔知幾時復牌。真係悲哀。個禮拜走過嘅喎。人要食嘢㗎，你有冇餵嘢俾佢哋食啊？有啊，每次開租都5餸1湯㗎。但係你煮嘢好難食，知唔知？咁啊唔得啦，咁啊好關嘅。咁佢哋生日你有冇整蛋糕俾佢哋食啊？有整蛋糕。有啊，每個月都不同款式、不同口味。佢訂個對期好大個蛋糕，好 cream 就好難食㗎。有嘢食，有嘢食，走咗點搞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佢哋話我唔俾時間佢哋，話我唔夠愛佢哋，仲有佢話我 WhatsApp 唔即刻覆佢哋，覆到好可，打幾個祈禱手同埋哈哈笑就算。咁又差啲，寫咗個字仲啫。有電話唔即刻接我已經盡晒力㗎啦嘛。係啊，冷靜啲。喂，冷靜啲，唔好咁激動。喂嗱，唔使驚，我哋係實撐你嘅。佢哋好中意收 WhatsApp 啊。咁我哋一齊狂 WhatsApp 佢咯 ，WhatsApp 佢部機爆為止。喂，發夢都要 WhatsApp，睇下驚唔驚？哇！你食咩毒藥咁咁毒嘅咁樣出嘅？我唔躲 WhatsApp 佢啫。係啊，其實我 check 過㗎啦。check 啲咩啊？中意 check 人啲嘢嘅咩？人哋話你個組啊冇喜樂。咁我真係好難。咁啊真係難啲喎。呢個就係重點啊！呢個就係關鍵。一個冇喜樂嘅小組，乜人都走啦，曱甴都走埋啦。所以我哋開小組一定要喜樂。喜樂嘅表徵係乜嘢？你話？冇錯，就係笑。所以我哋要笑，要即刻就笑。好難喎，點笑啊？笑啊！做咩要笑啊？乜都係練出嚟嘅啫。試過我睇到。司琴要唔要練啊？敬拜要唔要練啊？讚美要唔要練啊？連等候神都要練啊！咁所以笑咪就練出嚟嘅咯。有冇見過啲 BB 點笑啊？笑到蒙埋隻眼流晒口水，個肚彈下彈下，教手硬腳，邊個教佢啊？唔使教㗎，神賜㗎，神將笑賜俾我哋，開口就會笑㗎啦。仲有，記住。
唔係開心至笑，係笑咗就會開心，笑咗就會有小種源。聽都未聽過真係，笑咗就開心，即係唔係好似你哋咁先？所以你得唔得先？唔好笑，你得唔得先？我哋依家就要練，起身。嗱，點笑啊？睇住手勢，跟住拍子，慢慢嚟先。1、2、3，笑，快啲，笑，咁震。係啊，皮笑肉不笑，要笑真啲，要笑真啲。邊有啲嘢笑唔㗎？笑啊！好容易啫嘛，望下其他人副樣，你咪笑得出咯。但係冇個笑得好靚喎。嗱，仲有個個一碌木咁企喺度，唔得㗎，要喐下，你又喐下。嗱，我哋一嚟試下，再嚟講。又嚟，準備嚟，笑，仲要擺動下，你哋唔記得咗笑啦！做乜嘢都要有節制，因為笑夠啊！夠啦！學完喎。開小組咧，最緊要準時。今日咧搞到過晒鐘，嚟，結束禱告。主耶穌啊，求你幫助我哋成為最喜樂嘅小組。阿咩？好啦，一散會嗱，執埋啲嘢先好走。我有事，我走先。喂，你走先，你走。喂三爺啊，我有事走先。咁留低，下次醒咯。